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氣炸三文魚頭。咁首先咧要準備一對乾淨嘅手套先，呢啲手套係比較厚嘅，因為呢個三文魚頭咧嗰啲牙咧係會好利嘅。呢個三文魚頭咧，我頭先磅過，佢係超過1公斤嘅。咁我呢度買1英鎊。佢有時咧會平啲嘅，買3英鎊有4個。咁點解要戴啲厚嘅手套咧？因為佢呢啲牙咧係好利嘅，如果你揩一揩咧，隻手都係會損嘅。咁呢個三文魚頭咧都好容易切嘅。基本上佢呢啲都係軟骨嚟嘅，你就咁切落去拎切到噶啦。呢個鬆喺呢個位咧，你可以用鉸剪剪都得嘅。如果唔用鉸剪咧，你就用刀喺呢個位嗰度輕輕切一刀落去，咁樣咧佢就已經係幾乎斷嘅啦。嗱，呢度都係啦，咁樣切咗佢就得啦。呢個腮位呢度啦，喺側邊呢度切一切落去。咁就得噶啦，咁就再喺呢邊呢個腮位嗰度切一切。咁呢個魚鰭咧就成個可以起咗佢出嚟。呢邊呢個腮位都係，咁呢邊呢個咧，你就喺呢個位嗰度切一切，咁佢呢個魚鰭又可以走咗出嚟。或者呢個你用鉸剪剪都得嘅，咁就全部腮都起晒出嚟啦。咁呢個魚嘅下巴咧，你可以完整保留佢，或者開半都得。咁通常我都會完整保留佢，喺呢個嘴角位呢度咧切一刀。咁呢度咧，睇下嗰啲腮位未去得乾淨咧，就去埋嗰啲腮佢，咁就全部都去乾淨晒啦。呢啲魚鱗咧，你可以唔使打嘅。如果你用焗爐焗或者氣炸鍋咧，佢炸出嚟之後會好脆嘅。如果你用油炸咧，佢炸出嚟都好脆嘅，所以就唔需要起呢啲三文魚嘅鱗噶啦。洗乾淨嘅三文魚咧，擎乾水。通常咧，我都會魚頭1分為2，留翻個魚嘴啦，完整嘅。跟住三文魚鰭就2個咁樣就可以噶啦。俾啲鹽落去，按照個人口味啦。我自己就中意鹹少少，會好味啲嘅。
嗱，呢啲牙咧係好利嘅，小心啊！俾啲胡椒粉啦，或者你俾黑椒都得嘅。俾少少油落去，就唔使去黐底嘅。跟住呢個氣炸鍋呢個籃咧，我哋都要噴少少油落去嘅。我呢個氣炸鍋咧就比較細嘅，都係要逼逼地。咁如果你嗰個都係細咧，可以分2次炸都得嘅。我就200度氣炸佢15分鐘，你自己因應個氣炸鍋個火力咧調節一下個時間，12-13分鐘嘅時候咧拉出嚟睇一睇。